堂仔今日做 averages 嘅 miscellaneous question， 即係平均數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 calculate the averages of these numbers。嗱，呢度咧有唔同嘅 numbers， 我哋要計 averages 平均數啊，平均數。嗱，咁咩叫 average 咧？即係話，譬如有個人呢度有4個蘋果，呢個人有6個蘋果，我哋要計 average， 即係話咧平均分啊。嗱，而家平均分咧，呢個人有5個蘋果，呢個都係5個。average 就係平均去分翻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佢個中文叫平均數嘅。咁到底點樣去計 average 呢？佢有嘅數字呢，加咗佢，然之後呢度有2個數字就除2，就係咁樣啦。有咩數字加晒佢，然之後有幾多數字就除幾多個，就係咁樣做。嗱，呢度4加6呢係10，10除2就係5，個答案就係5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好啦，到呢度2、4、6。有一個人2個蘋果，一個4個，一個6個。我哋而家咁樣 average 呢，令到每一個都一樣。average 平均，咁就係將2、4、6去加晒佢啦。然之後呢，有3個數喎，就除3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2加4加6係12，再除3就係4，答案就係4啦。好啦，而家到呢一度2、6、9、1、8、4，我哋要計 average， 咁我將佢全部加晒佢，然之後呢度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 6個數咪除6啦。好啦，2加8係10啦，9加1係10啦，6加4又係10啦，咁即係30啦。30除6就係5啦，答案就係5啦。咁所以個 average 係5嚟嘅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